咁老師話：喂，佢又唔出聲，又唔舉手，又唔主動，數學又差啦，運動又麻麻地啦。咁我媽嚇，咁點算啊？我啲咩可以幫到佢啊？呢個老師佢嗰時用英文講 There's nothing you can do. It's hopeless. 就冇嘢可以做到嘅，冇得救嘅，冇得救啊！係真係冇得救講就有150個家長喺度啦。我問佢哋有邊個你小朋友放學翻嚟，即係你翻屋企嗰陣時見到小朋友第一件事係問做咗功課未啊？150個家長裏邊，你有我咩30幾、140個家長都舉手嘅。俾到咩信息俾小朋友啊？媽咪、爹哋最緊張我嘅功課啦。即係可能我想同媽媽分享，喂，今日我 best friend 啊，好好嘅朋友啊，佢今日冇同我傾偈啊。咁但係阿媽第一、2、3個問題都係呢3個問題，即係有乜質你做功課未？你啲物好周圍通屋掉，你擺好咗未？咁我就已經即係點講咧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hristine， 我係 Connie，This is our parenting podcast。呢個係我哋嘅家長頻道。咁 Christine，我好記得你有一個故事，就係你都經常同人分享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故事，我希望可以睇下點樣去同我哋各位嘅家長朋友去分享。好似係你嗰陣係1年班，細個時候係咪1年班嘅時候發生咗啲嘢？係啊，留咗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啊！我1年班嗰時大概6歲度咧，就喺間學校度讀書啦。咁我就有一個外國嘅人嘅老師。咁呢個外國嘅老師咧，真係好中意某種學生嘅，啲好主動嘅學生啦，舉手答問題啦，坐喺前邊啦，好留心聽書啦，好主動，佢係中意呢一類型嘅學生。咁我好明嘅，而家，但係我偏偏就唔係呢一種學生咯，我就係啲比較靜派啦，坐喺後邊啦，你問我先答啦，講嘢就會耷頭啦，中意觀察多過中意討論，同埋唔中意有啲咩爭拗嘅位嘅，即係有啲討論嘅位覺得哇，好似啲爭拗我就會覺得好唔舒服嘅，咁我就係咯，咁我就細個嗰時又數學好差啦。做運動又好差啦，即係有呢啲咁嘅嘢。咁我記得我呢個老師去見，即係我媽咪去見老師嗰陣時咧，見家長日咧就問啦，哇！我女即係我係大女啊嘛，我女點啊？佢哋翻學點啊？咁老師話：喂，佢又唔出聲啦，又唔舉手啦，又唔主動啦，又數學又差啦，運動又渣啦，又麻麻地啦。咁我媽咁點算啊？我啲咩可以幫到佢啊？呢個老師，我用英文講翻啦。佢嗰時用英文講 ，There's nothing you can do. It's hopeless. 有冇嘢可以做到嘅，係絕望嘅。冇得救嘅。冇得救啊！係真係冇得救。我媽咪，我即係打咗個突，即係都唔知發生咩事。點解6歲已經俾你講到好似佢冇咗，即刻判斷咗。佢係啦，佢就判斷咗你係冇希望嘅。咁好在我媽咪冇信呢個老師，反而我媽咪就會幫我發掘下，其實我仲有啲咩長處咯。係我女真係好靜，不過其實佢觀察能力好強。係我女唔係好主動，我都要幫下佢呢一方面嘅嘢，但係其實佢係好中意俾位俾人哋上，即係佢會睇到另一方面啊。咁我覺得佢去俾一種鼓勵俾我嗰陣時咧，我會覺得即係個自信會慢慢嚟咯。咁我好開心就喺嗰刻咧，其實我媽咪一路都冇同我講呢樣嘢，即係好多年後佢先同我講翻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佢係我一個6歲嘅小朋友，佢翻嚟同我講：你知唔知老師今日講你乜嘢啊？話你呢樣又唔得，嗰樣又唔得，你又冇希望啊！即係我諗作為一個小朋友，你咁即係你好仰望啲老師噶嘛？你聽到你一個老師咁去講你嘅，你都會覺得自己好冇希望。咁好在我媽咪冇信啦，咁亦都好感恩地，我哋即係之後我哋全家人就移民咗去英國。我有一個好好嘅老師，有啲唔係一個，其實好幾個老師咧，令到我覺得我係有希望。我媽咪係一個好大嘅主角啦，係令到我有咁嘅諗法啦。咁但係漸漸慢慢就嗰個信心喺度嚟咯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冇改變到我。唔係改變我，因為我做到今時今日，我都係靜啦，都係觀察啦，即係觀察啦，我都係一種人。咁但係我諗佢發掘咗，或者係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睇件事咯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媽咪去識用咁嘅眼光，即係角度去睇我，亦都去講啲好鼓勵嘅説話，係令到我覺得人生係有希望。同埋30唔係定80咯，即係我嗰刻係咁嘅，唔代表
我一世都會係咁咯。咁佢慢慢令到發掘到我有啲咩叻，有啲咩好，咁慢慢去培養我。咁所以我好多謝我媽咪嘅。話呢個3歲定80呢樣嘢，即係其實好彩你媽媽嗰個信念都唔係，即係佢冇堅決去。即係或者相信嗰個老師啦，同埋佢真係幫你。其實唔係啊，我個女呢啲方面可能暫時做得唔係咁好啫，係咪？即係可能佢喺第二方面又會好咧，咁佢又幫你去發掘呢樣嘢，我覺得非常好。即係呢個信念係好好。係啊。反而我媽媽咧就細個嘅時候咧，佢有另外一個信念。咁我覺得呢個信念冇話啱與唔啱嘅呢樣嘢，即係佢就覺得一個唔整齊嘅人咧係一個冇乜責任心嘅人。即係佢嗰個好大嘅信念就話唔整齊就等於冇責任心。咁呢個其實細個都好影響我嘅。佢會講啲乜嘢咧，令到你有呢個諗法咧？係其實細個咧，我好記得就係2年班打後啊。我嗰個記憶應該係2年班開始。2年班嗰時係2年班開始。咁就每日我媽咪翻工嘅嗰陣，咁就每日放學啦，3、4點時候啦。咁一係媽咪打翻嚟屋企，一係就我打俾媽咪嘅。咁佢就叫我每日都要打俾佢嘅。咁一打電話咧，一接到電話就好點樣？佢就話：你今日飲咗果汁未？你屋企每日都有啲鮮榨果汁，飲咗果汁未？做咗功課未？記得你啲襪啊，唔好通屋抌啊！記得擺翻落嗰個 laundry basket， 即係記得擺翻好佢啊，臭嘅咁樣。其實我嗰一刻我諗，即係到而家大人咧，我都會有少少緊張，精神緊張。我可能咧，即係翻到嘅寫咗啲嘢唔好，啲襪喺邊啊？啲襪喺邊啊？有時我哋喺 James 啲襪咧，我都死得擺埋咗，變得嘢都唔記得咗，即係都有少少精神緊張。即係當然，其實佢嗰個信念都冇話錯嘅，其實即係當然你話唔整齊都可能會導致或者。即係唔可以等於一個唔負責任嘅人啊，不過就可能都唔係咁整齊，咁就未必係咁未必有咁有責任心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啲係影響咗我少少嘅，係啊，所以係啊。你覺得點樣影響到你咧？我覺得嗱，即係而家當然而家大人咧有少少精神緊張啦，精神緊張呢樣嘢係都有少少嘅，但係我覺得喺我哋嘅關係上邊，其實我可能好多時我放學。即係可能我想同媽媽分享，喂，今日我 best friend 啊，好好嘅朋友啊，佢今日冇同我傾偈啊。咁但係我反而係阿媽第1、2、3個問題都係呢3個問題，即係有乜執未做功課未？你啲物唔好周圍通屋掉，你擺好咗未？咁我就已經即係點講咧？我已經冇咗個意欲同佢分享。其實我今日點啊？翻學翻成點啊？即係嗰個聯繫好似斷咗咁樣啊，冇咗呢個聯繫。咁我覺得。即係反而其實我哋而家喺 Gems， 我哋同啲家長一齊分享，我哋都會鼓勵家長將個關係，即係家長同小朋友關係擺第一位，係咪？即係 connection before the content。咁我覺得呢樣嘢，我哋即係點樣嗱？佢先你有5個小朋友，你會點樣去幫你哋嘅家庭？即係每一個成員去擺你哋嘅關係擺第一咧，即係個 connection 係嗰個聯繫係會放咗，唔好係啦，即係放咗第一位先，因為其實我媽咪就問嗰啲問題都冇錯嘅，冇錯嘅，係啊，係啦，但係可能係即係佢個 content 係冇錯，但係佢感覺俾到你係佢個 priority，係咪嗰個定位就係我最緊張呢3樣嘢，因為佢每日就係問你呢3樣嘢，同埋係。即係佢真係緊張呢3樣嘢啊嘛，係咪？關心我嘅關心，係關心你嘅。咁但係最緊張嘅，所以我就會，因為我聽到好多家長都係咁嘅。我有一次記得佢有一個講座，有間學校做講座，有150個家長喺度啦。問佢哋有邊個你小朋友放學翻嚟問你，或者你翻屋企嗰陣時見到小朋友第一件事係問做咗功課未啊？150個家長裏邊咧，我咩有30幾、140個家長都舉手嘅。咁呢一樣嘢冇錯。咁但係俾到咩信息俾小朋友啊？個信息就係媽咪爹哋最緊張我嘅功課咯，係咪好似你媽咪最緊張我係冇執到對襪咯，係咪？咁冇錯㗎，你講得係冇錯㗎，但係呢一個係個 priority 嘅問題啊，我覺得即係呢個係咪最重要咧？如果你問啲家長你最緊張啲乜嘢咧，其實通常你話我最想我小朋友開心咯，係咪？我最想我小朋友開心，但係我日日放學問佢哋做功課未，其實呢度係有啲 misalignment 喺度，係咪？即係斷咗啊！
咁我反而我就諗，不過如果我係用我做例子咁啦，我最注重係我啲小朋友心靈上嘅心靈上，同埋佢係咪一個善良嘅人？哦，係。因為我譬如我見老師都係，我會問即係佢講可能學術上嘅嘢，我話其實佢點對人啊？呢一個對我嚟講係最重要。所以佢哋放學翻嚟或者夜晚瞓覺之前，我會問你今日有對人做咗啲咩善良嘅嘢咧？你今日有啲咩善良嘅行為咧？或者你今日最感恩係啲乜嘢？因為我想佢知道我最緊張啲乜嘢，我係最緊張呢一樣嘢。咁但係你講得好啱，就係 connection，我要同佢嗰個關係要好。先可以去問佢 content 嘅嘢，係咪？即係我要關心佢，我要知道佢發生咩事，我先可以關心到佢，佢先唔會覺得，唉，媽咪淨係問我功課啊、考試啊、測驗啊嗰啲咁嘅嘢。但係作為家長咧，好難攞到呢啲料翻嚟嘅，有時係咪？即係放學翻嚟，今日翻學點啊？冇嘢啊，好啊 ，OK 啊，冇乜特別啊。喂，咁點樣咧？即係我想同佢 connect 㗎，即係有啲家長會同我話：喂，我好想知道佢發生咩事喎，但係次次問佢發生咩事，冇嘢啊。咁我哋嗱，你作為老師，有咁多個學生，係咪？你想同每一個都有嗰種 connection 嘅，你會問佢哋啲乜嘢問題，去有 build 呢個 connection 咧？我哋通常就會問佢，即係我哋每個禮拜見佢哋一次㗎嘛。咁我哋就話呢個禮拜入邊，你個高點，即係個 peak，最開心或者最令你興奮、最難忘嘅一樣嘢係乜嘢？跟住就 pits，即係最低谷、最唔開心或者最悶啊！反而呢個都有時都會，喂，你今個禮拜有啲最悶嘅嘢，你攞嚟分享下。通常佢講嘅答案係唔悶。唔悶嘅，好精彩嘅，好精彩嘅。所以家長照問呢條問題。呢個禮拜或者呢日今日最悶嘅嘢發生，即係對你嚟講最悶嘅嘢，你學嘅嘢最悶嘅係乜嘢？係咁，佢可能真係都會講得出嚟。咁我覺得呢個係。的而且確係可以加深你哋嘅關係嘅，我覺得。咁另外一樣嘢，我又中意即係講翻啦，就係好多時其實我哋大人啦，我哋即係啲家長，我哋家長同小朋友好多時，我哋又唔好想即係可能分享翻自己嘅感受，即係我覺得呢個我哋都會有時鼓勵家長，即係如果想同個小朋友嘅關係。密切啲啊，嗰個聯繫做得好啲啊，其實我哋作為大人都可以間唔中同佢分享，即係當然唔好同佢分享一啲訴苦啦，係啦，唔好訴苦啦，係啦，即係唔好啲好鬼嚴重嘅嘢。小朋友點樣幫你去，即係亦都唔係話要個小朋友幫你解決問題，係咪？即係可能係純粹係分享翻，其實媽咪今日其實都對自己有少少失望。哇！呢啲。其實好多時家長應該都好難去分享呢啲，但係我覺得其實從中個小朋友都可以學下，即係學習。哇！原來媽咪都會有即係對自己失望嘅情況嘅喎。即係例如啊，其實我今晚好想同你一齊食飯，咁但係我好對自己好失望，因為我啲會啊或者我啲工作上邊嘅嘢冇做好，咁我就延遲咗我翻嚟，咁即係令到我而家你臨瞓前我先至可以同你 say 個 good night。媽咪對自己好失望，咁其實個小朋友第一你嘅關係又會即係親密咗啦，第二其實個小朋友都可以學到啊，係喎，之前媽咪講過佢對自己失望過，咦，其實小朋友佢之後諗翻，咦，其實嗰一刻或者佢哋都有遇到即係冇同樣嘅情景，差唔多嘅情景，咦，其實我嗰一刻會唔會都係對自己有少少失望咧？即係我冇做到我想做嘅嘢，呢個會唔會係失望咧？即係喺情緒字典入邊，我成日講情緒字典啦，即係呢個會唔會可以加深或者加闊擴闊佢哋嘅情緒字典咧？咁樣，我覺得呢個我哋都會同家長分享。係啊，咪呢個好好啊，因為即係我哋呢種聯繫唔係淨係我了解小朋友啊嘛，係咪小朋友都要了解我哋噶嘛？係咪？咁有時講翻我哋嗰日發生嘅嘢啊，係好俾到佢見到我哋世界裏邊做緊啲咩嘢，同埋即係有時小朋友會好好奇嘅，即係我啲小朋友就好好奇，其實媽咪啊，我喺翻學嗰段時間你做乜㗎？咁我就話俾你聽，今日咧我做依樣啦，我見過依個人啦，我有做過啲乜嘢啦，我好講翻係我嘅感受。我今日咧我好開心，因為依樣嘢發生，或者我好失望一樣嘢發生。其實佢係喺過程中希望學到嘢啦，同埋我最想就係佢更加明白我心，係咪？咁呢一個其實係呢種聯繫最重要嘅。咁我哋今日都分享咗好多我哋嘅個人經歷啦。咁有啲咩 tips 可以俾我啲家長咧？咁我哋就記得
我哋作為大人啊，作為家長嘅信念，我哋會想有啲乜嘢乜嘢嘅信念又好，乜嘢嘅價值觀可以去幫助我哋嘅小朋友成長呢？我就係可以諗一諗呢啲嘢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嘅關係係嘛？Connection before content 係啊，呢個我覺得。即係好希望我哋咁多位家長都可以係得益嘅，即係喺同佢哋嘅小朋友嘅關係入邊係加深拉近，同埋呢個聯繫係做得好好嘅。但我想講咧，如果你係冇做呢樣嘢，唔會係太遲去開始，因為我想講咧，而家有一個轉移點咧，就係 Connie 而家同佢媽咪嘅關係係非常之好嘅。咁所以雖然即係經歷過嗰段時間啦，咁但係即係。感情呢樣嘢係隨時都可以去培養嘅，個 connection 係隨時都可以去發生。咁所以今日開始就可以有一個新開始。咁希望我哋家長有啲好好嘅 connection 啦。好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